喂，我哋依家到咗成出一山成出一山峰啦！錯咗，係成山日出峰，燒佢大成家，山日出峰啦！燒佢啊！行呢個景點，啱啱喺牛島翻嚟嘅。呢度睇日落，牛島主，哇！你睇用腳跳嘅，有啊！哎，雀屎喺邊啊？喺你個頭度，真㗎？雀吓？吓？睇下，冇啊！廁所嗰度，佢要去廁所啊！一齊啊！大家望住佢去廁所，邀請搞笑人去廁所。明明有條行人路唔行咧，唔知點解係都要行路，停嘅啲嚟。講咪得咯，陰陽怪氣咩啫？大家評論一下佢，呢啲都叫陰陽怪氣嘅話，就留言啦。梗係留言啦，留爆啊！有啲網民，有啲網人鬧你，鬧到你懷疑人生，懷疑人生，我依家都懷疑人生。鬧到你唔敢出片，鬧到你慚愧，我都係慚愧。屙慚愧，拜拜。點解係你就係女廁？你入咗去女廁嘅。壁貓，咋？耶！黑沙呢度係一個火山口，吓？火山口喺邊啊？呢一個就係火山，不過呢個係佢形大成象，失敗。大象啊！佢有個山窿入邊，你嚟跟隨佢嘅步，係啊，有個山窿啊，影個山窿。見唔到，係金拍攝影師。呢個係我哋嘅博住懸崖壁上嘅草，芽菜，原草堅長嘅小草，堅草。有骨子賣啊，海裏係真係海，有海鮮。好佢呢度嘅鮑魚飯平，我哋已經落到嚟啦，快速帶你哋睇完一圈。佢有危險挑戰啊！大家睇，哇！佢爬得好高啊 Hello，呢個就係漢拿山。佢介紹景點啊！我哋而家喺呢度，佢講嘅都啱，就邊好大嘅？嗰度好大喎！呢度免費區，呢度係免費區，所以冇得行入去。你只可以睇黑沙。因為啲人話登頂好攰，仲要俾錢。咁點解要俾錢買辛苦啊？點解？大家答下佢點解？呢啲係海啱啱摘落嚟嘅海鮮，係咪？邊度有海鮮？影佢呢啲先叫黑沙噶嘛？黑沙喺呢度點解黑色咧？因為佢呢啲係石灰石嚟嘅，嚇？因為佢係火山岩。咁真係有益㗎？係嘅，你嗰啲咩美容咩火山岩泥土就係呢啲，不過佢變咗沙。拎嚟敷面啦，幫我拎啲翻去，會唔會有螃蟹爬出嚟㗎？螃蟹啊！啲喎，佢影咩啊？佢應該有嘢喎嗰度。係威等埋我啊！佢又唔等我啦，啲蟹要變黑蟹啦！真係有啊！真係有螃蟹喎！點睇啊？佢話佢死咗咯喎！佢唔喐啊嘛，因為話喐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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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喐啊！佢話佢要喐緊啊！係嘅。喐緊啊！哦，真係有螃蟹喎！有海鮮食。今晚我哋要食螃蟹。咁樣日夜放蟹。
會有更多蟹咩？今晚要食螃蟹。嗰度有好大嘅水，呢啲係咪海草啊？大家答佢呢啲係咪海草咧？呢啲似發毛草，你唔識，佢叫發草。大家唔好笑佢啊！佢唔海草叫蟹嘅，佢叫螃蟹嘅。好跣嘅，綠色嗰啲你都行。沖涼嚟，佢要話要食，哇！冇事，啱買完衫應該要洗鞋。佢啲水係樓上流落嚟嘅。山水，咁係咪飲得㗎？係啊，試下試下，喂，影相。家去食嘢，金陵 OY 係食咩㗎？食生魚片啊！借你用一下啦。我哋去食金陵啊，OY《換乘戀愛2》嘅拍攝場景。內耳係咩嚟嘅韓劇？YouTuber 推薦嘅。超多人食嘅，唔知有冇位叫到佢。咦，誇張！依家又唔係旺季，好啦，等我哋嘅到咗見，到咗見，陣間食 ASMR，唔講嘢，就係喺度食，跟住發出嗰啲嗰啲聲。完。我哋依家去到唔知金陵 OY，得啦！換乘戀愛2拍攝場地，同埋都係好好食嘅一間生魚片。哇！已經好多人啦，衝啊！入去哇，食好佢係真嘢。拗。嘿，遲啲見。拜拜。喂 ，Hello，我哋依家到咗金陵 OY 入邊嘅，食山蝦，靚唔靚之後什錦魚生，每日新鮮捕獲，之後嗌咗個炭烤海，新嘢。見啦，大家啲水寫晒。我哋呢個係紀錄片，唔係責怪片。俾大家知道公主做嘢係幾咁鬧交。點啊？未食過咁好食嘅蝦，餸紫菜，夾嗰個食。我見佢要另外再嗌多包紫菜，要500喎。跌咗，抽唔到 yes 得咩啊？快啲認啊！大家靚咁，開餐，試下第一個魚先。呢個啊，係呢個先啦。點解唔係第一個？哇，嘅，好口味。你阿媽嘅味先。呢輪食唔食得㗎？冇啊，都得嘅。好似啲，多春魚，好似你嗰啲咩花枝麵頭嗰啲嘢啫嘛，好似都係要跟翻wasabi食先唔食。試下呢個醬。都係好實肉啊！真係㗎。唔知咩魚嘅，成嚿咬唔得嘅，成嚿啊！哦，然後包滿呢嚿烤海螺啊，剝唔剝嘅其實？我而家要靠自己，一拎就出嚟。
海螺就海螺咯。呢個咩味啊？好味啊！乜好味？唔知咩魚？蝦係永遠的神。Hello，我哋依家喺鹹德海灘海水浴場，依家行呢個奧利灣，睇下佢啲女人嘅嘢。準備去食海膽蓋飯，你關咗咪嘅？依家咧未嘅，有啦。大家睇佢仲要揀幾耐啦？嚟都嚟到啦，佢已經買咗一堆啦，而家仲買，唉，發癲啊！2萬幾，幫人買㗎。佢好多錢啊，有好多錢幫人買嘢，全部都2萬。即係幾錢啊？100。去旅行唔使幾錢，死俾錄低晒啲罪證。係咩嚟嘅？8蚊。喂，陰手啊，1蚊係會點咧？海膽蓋飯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Hello，我哋啱啱行咗1個鐘啊，啱啱間鋪黐線嘅，有個傻仔用工商 Visa 俾錢嘅，有中銀唔用，唔使手續費。冇中銀啦，淨係帶得佢咋。大家近距離呢個就係鹹德海水浴場。妖甩埋鞋帶啊！最衰都係你。水甩個鞋帶，原來又關我事嘅，最衰都係我啊！等等，買咪糕咩嚟㗎？妖又問你，琴日自己講嗰間係咪好多人買嘅？依家我冇講過，佢就話我講。你有啊？咩叫咪糕？椰飲咖啡啊！人哋叫咩㗎？唔知幾時變咗咪糕啦？咪 M.E 係咪咪啊邊度？M.E 係咪咪啊？G.A 咧？大家糕係 G.A 啊！我哋去食海膽蓋飯。係啊，到啦。阿媽佢買嘢嗰陣時，叫佢幫我拎一下，佢唔幫喺隔離玩手機啊，好似一切與佢無關咁。人哋有義務幫你嘅。人哋有義務幫你㗎。佢鹹德係白色沙，佢嗰啲係石嚟㗎，黑色一嚿嚿嘅。你去踩下咪知咯。人哋有義務要話你知㗎。即係問下都唔俾。咁幫下都唔俾。等等，我哋去食啦。你哋判斷啦，你自己判斷。你幾衰？衰我好衰啊！冇義務㗎。義務教育15年。我哋冇義務㗎，佢坐錄低咗佢。平時就係咁嘅咧。要點樣上去咧？平時就係咁樣鬧我。我哋好彩今日去咗，琴日去咗牛島啊！因為今日大浪，所以佢哋冇得去，好慘。哦，我哋個桔仲未食，陣間食完海膽飯就去食桔。神奇啊！我哋兜咗一圈都未揾到上去嘅路。你梗係啦，梗係唔好揾到咧。你都冇睇過，你梗係冇揾到㗎。唔通要爬樓梯？唉，人哋冇義務要冇義務㗎。哇！唔通係超市上去？咪呢度咯，3樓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咧？我就係咁叻㗎啦，呢度4樓啊，滿月撈 B。我哋係3樓定4樓啊？我哋係1樓啊，依家。我哋去4樓啊。去4樓咩？嗰間啊。係啊。撈佬，未見過咁撈嘅人，你係第一個。韓國人都嚟食。嗯。廁所喺下邊。即係唔係有拍卡嘅嘢？上去。
唔識發光喎，你撳咗啦，發咗光啦，唔識發光喎。收埋架窗嗰個人。 Hello，我哋終於到咗海膽蓋飯，好好味啊！佢個海膽湯。你嗌咗個細份，早知叫大份啦，大份就用大碟裝啦。唔好貪便宜，細份同大份爭好遠嘅。但佢個圖片我一樣。係咯，如果佢圖片係細碗嘅話，我哋就嗌咗大，我哋嗌咗個牛肉餅，同埋細份嘅海膽蓋飯。湯好好味啊！你試下。咬片。老唔書話飯可以不吃，但海膽一定要吃夠。好啦。飯係冇飯不吃嘅。我哋今日變咗海膽壽司。可以啊，呢個海膽唔怕聲，整緊嘅時候再嚟一啖海膽，紫菜都俾好多。哇，好熟啊！你試下夾塊生菜一齊，都有肉味。可以啊，大家嘅餐，遲啲見啦。拜拜，開餐。哈哈，我哋依家去鹹北沙灘浴場拍美照喎。唔好信佢，我影佢就係韓國歐巴，佢影我就一撇屎。歐巴，哈哈，好靚啊！我未見過咁靚嘅海嘅。琴日咪見過啦。拍張手法，唔得啊！牛島個海仲靚啦，哇！呢度好凍啊！人哋唔着褲。大家睇，哇！佢及女啊，有晒證據啊！你話凍啊嘛？佢呢塊布俾人瞓覺嘅，啱啱個僆仔都瞓喺度。黐線嘅佢，哇！唔得，就襪唔帶啊！哇！咁凍嘅，我知啊，佢啲沙防啲沙走啊，因為咁大風咧，啲沙會灼眼啊！我已經有幾多入咗眼啦。真係㗎？影啦，就喺度影啦，再前面就啲沙入眼啦。啱的，拜拜。再見啦！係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依家去橘子咖啡廳。哇！好驚，點解佢行左邊嘅？得人驚啊！佢話要揸成1個鐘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1個鐘啊，唔知可唔可以安全到過咧？好恐怖啊！交俾佢揸。食屎啊！你要話我信任。嘿嘿。我哋依家充緊電，好犀利啊！要去邊啊？我哋依家我哋依家去澤吉，澤吉坐車，充滿充飽，慢慢食便啦你，食便車。怎麼話？好多橘子，主子佢係可以任摘嘅，摘完可以帶走，只需要15,000蚊。係啊，但係唔係呢一間咯。邊間？任澤嗰間星期一唔開。係喎，係啊，我哋有間仲間網紅啲嘅，佢冇開門，去咗第二間網紅。係。Number 2，哇！呢個花花好靚。揸就佢架車。我嘅花花咧？花花，你拎到？哦，到啦，喂 ，good。我哋去咗間
主子咖啡店，點解你普通佢好靚嘅，入邊冇位嘅，係呢個小紅書嘅，原來係果凍嚟嘅喎。韓國好多咖啡廳都要每個人點一個。唔俾你白坐。大家好啊！呢度就係佢咖啡廳嘅入邊咧。依家阿定去緊廁所，我哋睇佢之前可以參觀下呢度。呢度可以俾你打卡。佢去完廁所啦。Check it out！我哋而家參觀佢個橘子後花園。橘子後花園。呢度唔可以摘嘅，不過可以俾你影相打卡。Yeah！影咗好多靚相，喺入面瞓覺。呢度係西龜鋪啊！嘅北部。呢度有兩間好出名嘅網紅咖啡廳。咖啡廳。然後第二間係可以俾你摘嘅，不過要俾萬汪。萬汪1萬買到5個。但係佢星期一唔開嘅。我哋嚟到係禮拜一，冇辦法。好可惜，好可惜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過嚟呢度飲杯咖啡，影下相。地址我就放喺下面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呢度就我哋嘅新民宿啦，冷到執執啊！個景好靚㗎，雖然金珠嗰度有海望，呢度有大自然，好似話可以體驗下，入邊有啲骨子同牆。我哋準備出發去牛來市場，唔知佢做緊咩咧？冷到執執，拜拜，大家。意出突然，去望下攤嗰度有意見。好，我哋啱啱泊好車啊！開始咗啦，開始咗好耐啦。我哋依家到咗牛來市場。牛來市場啊！係，好似話呢度仲好玩過市區，好多橘子啊！我唔要食啊！唔好食嘅。西鋪每日牛來市場，好嗨啊！入面出面嘅嘛，禁止外來食品啊！係啊，咩食先？奶蓋。冇人喺度食，即係佢唔勁。有啊，好多人啊。魚糕咧，雙魚小魚係大陸嘢。未嚟過嘅，第一次嘅。好似話呢度好行過東來市場喎。東來、東門、東來。係啊，東門市場。哇！呢度好多人啊，七仔。好多橘子啊！唔知係咪帶上飛機？水果應該得啦。唔得啊！水果應該得啩？得。前面好似就係小食區，唔知咩事啊！好多人排隊啊！呢一間排咩咧？但係反对群们的叉燒包，叉燒你們的包叉燒包準備嚟啦！唔知啊，佢好似話叉燒包啊！喂呀，佢5000蚊超多咯，5000仲咁大粒。係啊，有6粒，佢嗰個多咗個士多啤梨，要唔要啊？要啊好似買剩咁嘅。再行多陣啦。魚糕要唔要魚糕？要幾錢啊？1000咯。好，先幫襯1串魚糕。2串。嗰邊都有啊。2串魚糕。一邊幫襯1串咯。唔要啊，仲要同1串。
唔係點試下其他？買一串佢會唔會黑面㗎？佢哋好似都買好多串。咁2串咯。阿姨定要阿叔啊？阿叔，呢個太長啦，到時有牌子，7分鐘啦。你依家買呢間手工製作5000蚊，超多人排隊嘅。係佢有士多啤梨，唔要我要6個都係吉，佢都冇。同佢講，好正宗咁嘅，你睇佢哋。茶粉，手工現場包，好彩冇得做埋嘅。我好勁嘅，我話佢嗰啲放得耐好硬嘅，我哋再行下先啦。佢就見到呢間，哇！現場豬幾整㗎，有啦，Not 6，仲有2個大嘅，佢就俾你試啲。行翻嗰邊直行，哇！呢個超多人排隊。哇！好愛好愛，一買完咧，依家排到買唔到啦，好愛好愛。我哋早，我哋成功買咗真正嘅，真正佢新鮮搣皮、新鮮糯米、新鮮包嘅，但係少咗一嚿咯。嘿嘿，而家食唔到咁多嘅咧。嚇！我哋係啱好。大家呢份書已經講晒話，韓國濟州島冇乜垃圾桶，最好自備。咁自備啲咩啊自備垃圾袋拎住咯。 ？Oh my god！冇做過攻略啊！開吃嗎？係冇垃圾桶喎。食完咪掉個膠袋度咪得咯。又有2支籤，食嘢先啦，拜拜。買我哋依家去咗偶來市場一間叫藍妹豬頸肉，嗌咗個2人套餐就冇咗。話定係去咗洗手間，我啱啱已經介紹晒啲嘢啦。黑毛豬2人餐，佢點係送雞蛋。我哋啱啱食完咧。藍妹姨媽，係依家去大超市。好酷啊！又唔等我。去做咩啊？大家好用嘅佢好紅、好潤、好正。當地文化，哇！佢架車勁污糟，搞笑，10幾篤隻屎。OK，嚟到停車位，佢唔喐嘅，要即刻㗎。哎呀，我行唔到個鏡頭。噔噔，我哋依家去緊姨媽啊！哇，嗰度好大喎，唔知咩嚟嘅。高門蛋。食飽飽，行街街。佢話姨媽係濟州島本地超市喎。小紅書啊。佢話嘅。小紅書。一直講。窩窩。好難得先揾到間大型超市嘅。睇下又唔一定要買。冇人講嘅嘢，佢就自己就講嘢啦。我要買乾巴巴酸奶。好啊，希望佢揾唔到啦。唔好講我壞話，我全部都聽得到嘅。佢有個小紅書好核突嘅酸奶嘅。你咁樣講會俾人網暴嘅。誒，韓國豆啊！11點關門啊，大家。僅存嘅深夜韓哦，雪糕喺呢度啦，真係冇啊！超市點會冇啊？韓國人都有中意呢啲醃製品。買一包魚糕翻屋企。你識整啊？我識啊，繼續水煮咪得咯。點樣保存啊？唔使保存㗎。啊？呢啲唔使保存。直接買翻去超平喎，佢超多塊，6480蚊。幾多塊？我數俾你睇。你要開始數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塊。哇！咁佢一串咪賺好多。希希，我哋已經買完咯。
飛油炸韓國辛拉麵。咦？唔係呢個門口啊！一樣啫嘛。我哋去停車場啊！事不行的，好抵啊！佢嗰個綠茶精華仲要係咩路線最貴嗰個法運。常買咩都法溫法咦？溫。係咪可以？犀利啊！啱啱我哋買咗嘢咧，佢停車就可以免費嘅。你喺部機度撳一下一嘟就有，就係拖個購物車出嚟，拖到去車檔。嗰度再推返去嗰啲地方。衝啊！講以為買咗好多，你成車都未出聲，人哋係入貨，你係求其買。求其都唔求其，你架電車掉佢先啦。入去先，陣間唔知點樣拎咧，我哋一剎車啲嘢跌晒落地，完成任務了各位。得啦，我哋依家搭去首爾啦。拜拜濟州，呢條友啊，book 酒店冇 book 到啊！搞最初笑琴晚問咋，唔係嘅話，我哋依家過到去就唔係冇得咁嘅，佢 send 俾我，但係冇叫我去 book，我哋係冇乜契啫。企喺中間啦。你走，依家要幫佢影相啊，冇計啦。得唔得㗎？應該低潮。笑啦高潮。掂晒，拜拜。唉，大家依家一抽二抽，但係咧，佢咧輕輕鬆鬆，然後啱啱行嚟行，佢係話去邊啊？擺明係去坐嘅啦。但係佢咧扮晒嘢咁，佢想行但係又唔話行，問我去邊，搞笑。明明佢係一齊睇嘅，話去行咪得咯，唔中意佢，就借啲嘢喺度話去邊。我以後都抽二抽唔同佢睇啦。啊係，都俾人話，我都黑口黑面，之後企超遠望住佢睇。拜拜。我講。